今日咧我哋講咧就係呢個區塊啦，咁我哋會用呢一個着咗火嘅地獄石同埋呢個着咗火嘅靈魂沙咧去做一個區分啦。咁啊呢個地獄石咧就係單數啦，靈魂沙就雙數啦。咁啊即係1、2、3、4咁樣嘅。跟住咧為咗區分呢個區塊咧，咁我會用4款玻璃啦。咁啊呢兩款玻璃咧就係呢個區塊啦。咁呢兩款玻璃咧就係另外一個區塊嘅顯示嘅。咁啊，跟住咧，我哋咧就係揾呢一個嘅方位啦。咁啊，揾方位我哋睇個左上角嘅坐標啦。咁啊，我哋睇咧最左手邊嘅數字嘅。咁啊，最左手邊嘅數字咧，你可以見到我而家向右移動咧，佢係有個增值喺度嘅。咁即係代表呢邊係東邊啦。咁啊，而家向後走咧，咁最右手邊個數字咧係有個增值喺度嘅。咁即係代表一個南邊啦。咁啊，中間個數咧就係高度嚟嘅，你見到啊？咁咧，000呢個區呢個格咧，究竟係邊個區塊咧？咁000呢個咧就係東南邊嘅區塊嘅，咁啊，所以咧你數000嗰陣時，數呢個東南邊嘅區塊咧，即係正數嗰邊嘅嗰條邊啊，咁咧就你即係數你只要16減1就得㗎啦，咁啊。就係16乘翻你個區塊數量，最後減翻係1得㗎。減翻係1咧，就係因為呢一格000呢一格啦。咁啊000咧就即係因為係1格啦。咁所以我哋有呢個，我哋需要咁樣減翻個1嘅度。咁啊，如果呢啲咁嘅方法你記唔掂咧，唔緊要嘅。咁如果要揾區塊嘅話，你就可以用地獄石啦。同埋呢個靈魂沙去揾翻個區塊出嚟啊！咁啊着咗火，咁啊火焰咧就喺區塊外咧，即係模擬區塊外咧，咁啊係唔會顯示出嚟，唔會加載咧。咁我而家模擬4咧，咁所以你見到咧成條巴嘅火咧係唔見咗嘅，咁咧就代表喺前面係一個區塊啊。咁咧我哋而家再向後行咧，你見到咧最尾嗰一個火突咗出嚟嘅嗰兩條火巴，嗰兩條火條，咁點解咧？因為咧呢一格咧唔係呢個區塊裡面嘅，呢一格係呢一格係呢個區塊度嘅，咁咧呢條邊咧都係一樣嘅。咁點解會顯示出嚟咧？因為呢度咧都係第16格嚟嘅。咁啊頭先啱啱講咗啦，咁啊正數數到15就得㗎啦。咁啊同樣呢度南邊都係一樣嘅。咁啊東南兩條。咁咧西就冇咁嘅，西咧就啱啱好16格咧，就係16格。咁啊咁咧北方咧都係一樣嘅。咁啊今日講嘅嘢就係咁多啦。希望幫到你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